手的一片是某某出生，媽媽給寶寶奉上這一生。頭一吻，開端之後或晴或暗，怎麼走走像連續劇也欠缺安穩，或者轉折佔太多遺忘。怎擁抱你，或者勇敢編已斷氣，情人們一呼一吸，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便想將你我這麼演得更理想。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在一刻誰亦要退下場，多得你在場，多得我在場，呼吸太無常。時間倒數30秒。Temporary clip 放咗，護線報時。時間仲有23秒。Clip remover。繼續切除吞物。你自把自為、自作主張已經唔係第一次。你明知血管泡係屬於高風險，處理失當會大量出血，點解當時唔即刻通知我？定係你以為你已經做過一次夠晒經驗，定係已經夠叻唔使人幫住？張一健，我提醒你，你未有專科資格，每一次手術都要 under supervision。一健，你應該清楚，就算好有信心，都唔可以唔通知 Dr. John 一聲。程序 set 咗係咁樣，大家就要照住去做。程序係死人係生嘅，如果唔係一件頭識隨機應變，生仔可能已經救唔翻。係啊，頭先個情況真係好 urgent 啊！個 BP 又跌緊，個泡又滲緊血，同埋我得翻3分鐘，我係真係趕唔切 call 得裝你啊！你睇下，你身為 higher trainee， 應該要做一個好榜樣俾啲師弟師妹睇嘅。而家一個二個學晒你，連平時最守規矩嘅子瑜都陪埋你一齊跌。Dr. John，今次我哋冇通知你係我哋唔啱，但係當時嘅情況，我哋一心只係想救人。得啦，你唔使幫佢解釋。諗爺，我認為今次嘅事應該要嚴正處理，唔好俾大家一個錯誤嘅信息，以為我哋已經冇晒規矩。今次雖然情況好危急，救人緊要，動機係良好，不過一件，你始終一而再咁違反咗程序，係你唔啱。你係主刀，係 team leader， 今次呢件事你要負起全部責任，明唔明白？林爺，莊醫生，今次係我唔啱，我願意承擔所有責任。今次呢個手術係 under 你嘅 supervision， 你認為應該點去處理？諗爺，我建議要將一件封刀6個月作為懲戒。封刀？簡單啲嚟講，一件體鍛鍊期間唔可以入手術室做手術，要睇門診。咁即係佢少咗6個月嘅時間嚟到去累積手術經驗。但係佢今年畢業噶咯喎，會唔會有影響㗎？其實佢攞唔攞到 specialist 嘅資格，仲要睇埋佢做手術累積嘅數目。如果到咗考 exam 之前都儲唔夠數嘅話，佢就可能要等多1年半先可以畢業。咁多得張同罰佢留班有乜分別啊？咁好大鑊！個莊醫生擺明玩嘢㗎啦！我哋幾個都喺手術室，話唔守規矩，我哋幾個都有份，點解淨係罰一件頭啊？喂，講到最後尾，我哋都係為咗救人啫。嗰個莊啊，不嬲都睇一件頭唔順眼㗎啦！你話今次唔係公報私仇，我打死都唔信。不如大家一齊去揾阿林爺，幫呢件頭上訴，睇下可唔可以幫佢減輕判刑啦。好喎！但係林爺一點咗頭，仲可以減刑咩？唔得，我哋咪上訴院長度咯。冇錯，我哋一層層咁上，好似抽牌打官司咁。
去到終審法院。好。你睇下，個個都咁緊張你唔好淨係嗰度掛住食啦。喂，啲咖喱好好味。喂，即係好似唔關你事咁喎。我夠唔明點解大家咁緊張啦？我俾人封刀啫，唔係除牌啊！大家冷靜啲。喂，老老實實啦，你係咪驚係莊醫生玩嘢啫？唔使驚喎，我哋咁多人。喂，兄弟，我哋撐你，加油！只要我哋團結，一定碾贏佢。我唔係偉大啊，事實上我係主刀嘛，所有嘢都係我決定嘅。要罰我咪夠咯。你哋要陪葬咧，我唔介意。只不過如果因為咁激嬲莊醫生罰我加刑咧，我真係畢唔到業㗎。而家要6個月冇得入手術室做手術喎，要去睇門診喎，你甘心咩？你甘心咩？做手術又係面對病人，睇門診又係面對病人，對我嚟講冇分別㗎。唉，我勸大家咧就唔好咁多事啦，尤其係你哋幾個啊，有3個月㗎啦，又路推去第2科㗎啦，得閒咧就温下書，唔係去到咧咩都唔識，倒瀉籮蟹咁。啊，你同佢講。你啊，即係直頭去到打波咁嘅境界㗎啦！你哋真係睇得咁開先好啊！阿爸，咦？聽講係一件俾人封刀6個月喎，佢點啊？我真係估都估唔到，佢可以咁豁達，一啲黑 feeling 都冇嘅。其實點樣先為之一個好嘅醫生咧？你等下一件唔抵啊！我真係唔係好明，其實一件頭都係為咗救人先違反規則。係，佢的確係有唔啱，但係唔使罰得咁重啊嘛？唔通眼白白睇住個病人死咗喺個手術台上邊咯？到底有時係規則緊要啊，定救翻條人命緊要啊？係，醫生嘅職責大前提係救翻病人條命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阿一件今次其實係好彩搏得中，咁搏唔中救唔翻病人，咁點算？有冇 senior 在場喎？家屬會追究喎，到期時邊個負責？到期時一件可能唔係封刀咁簡單。唉，做醫生咧唔係話心口掛個勇字就得嘅。冇錯，一件係叻仔，但係佢唔係萬能啊嘛。佢唔 call senior，即係話佢唔知道幾時要嗌人幫手，佢唔知道自己嘅能力去到邊度。咁樣對病人嚟講係非常之危險一件事。我應該堅持一定要通知 senior， 咁件事就唔會發生。我之前有話過佢噶啦，叫佢做嘢冇咁執着。醫院有醫院規則，你係咁唔守規則嘅話咧，對你前途好大影響。諗翻轉頭，可能係當年發生嗰件事對佢影響好大。發生咩事啊？10幾年前，佢同佢細佬撞車，佢細佬傷得好重，當其時情況好嚴重。病人仲昏迷緊啊！瞳孔放大，要即刻幫佢做手術。當時一康嘅情況真係好危急，如果遲多10分鐘先能夠開刀嘅話，我諗佢條命都保唔住。個手術雖然保住咗佢條命，但係因為佢脊椎損傷得實在好嚴重，所以導致下半身癱瘓，從此都要坐輪椅。唔使擔心，你細佬嘅情況好穩定，康復得好快，應該可以好快出院嘅。多謝㗎。係，佢可能以後行動唔係好方便，但你細佬仲咁細個，以後仲有好大段路要行，保住條命最緊要，有命就有希望嘅。醫生，我多謝你救翻細佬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原來阿爸，你就係佢細佬當年嘅主診醫生啊？佢叫我做救命恩人啊！之後佢就讀咗醫科啦，揀咗神經外科，做咗我徒弟。佢成日同我講㗎，佢如果當年唔係我第一時間幫佢細佬開刀，就救唔翻佢細佬條命。所以佢個 concept 就係病人嘅生命係重於一切，其他乜嘢都可以唔使理。唉，等我仲一直以為佢刻意討好你、擦你鞋，原來背後有咁嘅原因㗎。佢係為咗佢細佬先至咁搏命讀書嘅。佢希望可以攞到 specialist 嘅資格，然之後自己掛牌，儲夠錢就幫佢細佬完成心願，供佢出國留學。佢真係幾錫個細佬嘅喎。嗰次車禍另外仲有個後遺症添啊！佢成日講少一個司機咧，就少一個發生交通意外機會。所以到今時今日，佢唔驚俾人笑。點解？堂堂一個大醫生，連私家車都冇駕㗎。范醫生，范醫生，范醫生，
小姐，我聽人哋講咧，話一件俾人封刀，唔俾佢入手術室做手術，淨係俾佢巡房同埋睇街症，係咪真㗎？咁即係咪俾人燉咗冬菇？咁會唔會畢唔到業㗎？咁點算啊？唔係啊，小姐冷靜啲。其實我哋做醫生嘅，平時都要巡房睇症㗎啦，唔係燉冬菇，呢啲好小事嚟嘅咋。真係冇事？梗係啦，況且唔使做手術，咪當休息下咯，冇咁傷神啊嘛。其他嘢照做，冇變過㗎。唔係俾人燉冬菇，咁都冇咁驚。嚟，還翻俾你。你用完啦？筆試考成點啊？你話咧？叻女啊你，恭喜你啊！冇大聲啊，唔好俾阿一健知啊！我諗住 pass 埋個路試，攞到牌之後先要威俾佢睇。小姐啊，其實咧你考到筆試已經好叻㗎啦。至於考唔考到牌，其實唔緊要㗎。哇！咩唔緊要啊？咪一健成日話我係機器白痴啊！我唔可以衰俾佢睇㗎。係啊，范醫生啊，不如你為人為到底啊！有冇教車師傅啫？介紹埋俾我啊！哦，好啊，我翻去揾揾啦。嗱，唔該。我有喎。湯醫生，你有教車師傅介紹俾我？我都係范醫生介紹嘅啫嘛。哇，你嗰個介紹咧真係好好啊，個師傅真係得㗎。係咩？誒，唔好講住啦，夠鐘開工行啦。咪住，講埋先啦。嗰個教車師傅真係好掂㗎。呢個師傅就勁啦，我第一次見佢啫嘛，就叫我坐上司機個位，之後啊，仲叫我直鏟上去司徒拔道添啊。第一次就上司徒拔道啦？係啊，師傅話司徒拔道彎路多啊，最啱攞嚟練軚盤走咁嘅。真係？咁你學咗幾多堂啊？人哋咧就學30幾堂嘅，我咧20堂搞掂，之後仲一 tick 個 pass 添啊！呢個師傅真係堅㗎。咁巴閉，范醫生啊，一定要介紹俾我。哎呀，我冇咗個電話啦。我有，寫俾你啊！嚟，唔該。吹水話以為個 patient 昏迷咗啦，跟住之後佢就攞支電筒仔，然之後照佢瞳孔，點知道突然之間就擘翻大隻眼望實住佢啦。咁飽？阿吹水哥啊，你對眼本身好大噶咯喎，加埋個 patient 嗰對眼，哇！咁咪突眼金魚大戰突眼金魚喎！使唔使咁爆啲衰嘢出嚟啊？成個 ward 嗰啲 patient 唔係中風就昏迷，個個都瞓晒喺度。我點知佢哋咪真係瞓緊覺喎？你哋唔好咁衰啦，其實你哋張 neurosurgery 咧係咁樣噶啦，唔好話第一日做啦，有啲 senior 做得耐都會做錯嘢啦。唉，內科又嘈得多，啲 patient 唔係嗌痛就嗌悶要出院喎。我壓輸咗成日都未唞過啊！咦？不過好似仲有人攰過我哋咁噃。哇！做咩咁攰？第一日啊，就想做死人啦！哇！你哋咁冇義氣㗎，食晒唔等人。係你硬啫，嗱，唔好話同學一場唔幫你啊，連飯都買埋俾你啦。抵食啊！你使唔使咁大整蠱啊？我好警令振興啊！咖喱飯唔係你最中意食嘅咩？係，但我今朝幫個前列腺發大嘅 patient 探光啊！你望住呢碟嘢，你會唔會有胃口啊？終於有人明白我喺泌尿科呢3個月嘅辛酸啦！輪到你啦，兄弟，頂硬上啦！我仲要擠瘡啊，唔頂硬上都唔得啦！前後加埋都有5個啊！阿蒼王啊，你隻手消咗毒未㗎？阿楊祖哥哥，我啱啱生咗粒好大粒痔瘡，可唔可以幫我撇咗佢咧？乜嘢痔瘡啊？暗瘡啊！個 patient 生暗瘡，叫我幫佢手擠。嗱，你唔好再兜啦嚇！瘡走啦！算你哋走得快。魚仔，喂，係你啊？一件頭咧，我轉咗科之後咧都未見過佢咯。佢而家點啊？都係咁啦，你知佢份人啦 ，Mr. Cool 嚟噶嘛，開心定唔開心，我哋邊識睇啊？聽朝你哋自己帶開場情講，我要開唔到接翻，要晏啲先做到 run round 嘅。有咩唔明嘅，跟菲力指示做。知道。放心啦 Doctor John，我會睇住呢度，唔會俾任何人亂嚟嘅。keep 住留意佢嘅體温。知道。屋企咩？啲嘢亂咁劈，我哋護士唔係你工人，唔係奉旨要幫少爺執手尾嘅。等我嚟。我唔係話你啊，琪琪啊，你點可以咁樣同 Doctor John 講嘢㗎？咁我哋係護士，我哋嘅責任咧係照顧啲病人，唔係幫啲大醫生執手尾嘅。你估你出糧俾我嘅咩？好啦，夠鐘去手術室做準備。係。你有冇覺得同你順翻啲啊？
你兩個出嚟神經外科，可以跟埋去手術室學下嘢，睇下 Dr. John 點做手術。我至於你嘞喎，差唔多係時候落去睇門診嘞噃。醫生，點解叫我嚟睇專科啫？我喺普通科照咗 X 光噶咯喎，個腦唔會有問題啊？唔係嘥 cancer 啊？放心啦，你個腦只係生咗個水泡啫。唔會咧，唔無端轉我嚟睇專科，唔好咁簡單㗎，醫生。你放心啦，水泡唔會死，有得醫嘅，唔使咁擔心。你手術之後各樣嘢都復原得好好，應該唔使復診噶咯喎。醫生，你講真定講假啊？你睇網上面啲人話做完開腦手術之後啊，會有後遺症，個病人仲得咗弱視添。喂，醫生，你同我 check 清楚啲喎。你腦入邊嘅血塊抽咗出嚟就冇事，而網上呢個病人由於個瘤壓傷咗啲細胞，先會變成弱視。其實網上好多資訊都係錯嘅，你最好都係聽翻醫生講。福伯，舉起左手嚟睇下，你揸實拳頭啊？你冇做物理治療咩？我邊有咁多時間啊？你中過風做過手術，再唔做物理治療，隻左手好唔翻㗎。我喺我屋企練下咪得咯。醫生啊，你快啲開藥啊！我趕住走啊！福伯啊，你高血壓仲食咁多糖，跟住再爆血管啊！醫生啊，你長命我老人家，快啲開藥啊！福伯，個病人啊，睇多2分鐘啊，搞到遲咗2個鐘頭先收得工。人哋出咗名重視病人㗎啦，連 AC 佢都敢頂撞啊！全醫院都知㗎，梗係俾心機睇症啦。佢就歪，難為我哋啫。你好行快2步翻去煮飯添啊，咪餓親啲細路啊！喂，美雪啊，快啲過嚟睇呢條片啦，好搞笑㗎！你自己慢慢睇啦。喂啊，使唔使咁勤力啫？難得可以 take a break。唉，我就唔可以好似你咁啦，一日難得可以休息㗎 ，chillax 下㗎啦喺屋企。誒，阿 Wing 啊，你識唔識點樣分 epidural hematoma 同埋 subdural hematoma？兩個都係硬膜出血，但係點分外定內咧？嗬？我就係唔識先至問你。嘿，你唔好玩我啦！雖然我係高你2級，但係我都唔係讀 neurosurgery 嘅。你唔識你問魚仔啊嘛。冇嘢啦，我自己查得。Hello， 我同美雪喺樓下。吓 ？OK， 好啊，好好。拜。喂，美雪啊，晶晶唔見咗隻好貴嘅鑽石耳環啊，叫我哋上去快啲幫佢揾啊！行啦。哦。原來睇血塊形狀可以分到邊個畫㗎？費醫生可以開始未咧？仲未印齊啊，等多陣啦。費醫生，你咪等洪太啊？佢已經退咗學咯喎，乜中心冇同你講咩？媽咪啊，飲咗杯熱奶就瞓得着啦。唉，希望今晚飲咗之後真係可以瞓着。睇下你啊，成個人落晒型，幾晚冇瞓過覺，似足我哋嘅國寶啊！可惜我唔係真國寶啊，我唔值錢。而家俾錢你都唔肯啦，
你淨係想啦，見翻個女啫。其實咁多年嚟，我立不中我都有諗起佢，我真係估唔到今次見翻佢之後，我真係好掛住佢。而家我講話，子瑜佢怪我當年抌低佢唔理佢，就算真係唔怪我，輪到美雪又唔想我見佢。明白嘅，手心係肉，手背又係肉。而家見翻佢哋兩個又唔啱牙，唯有難為你呢個好媽媽啦。好識得你明白我，呢幾日辛苦晒你啊！又要照顧我，又要打理學校嗰邊啲嘢，真係唔該晒。20幾年夫妻，你仲同我計？我而家冇嘢想，我淨係想你開開心心啫。嚟，快啲飲咗杯奶佢。大佬啊！喂，翻嚟啦！媽咪瞓得覺？啱啱先氹佢瞓着覺咋。做咩啊？媽咪心情仲好差。話到尾，子瑜都係佢個女，20幾年冇見，而家見翻，又搞成咁，心情點會好啊？佢呢輪啊，日日茶飯不思，又瞓唔到覺，成個人落晒型啊！所以我咪覺得唔見好過見咯。不過希望件事丟淡咗之後，佢會好翻啲啦。忙下咁忙啦，唉，夜啦，沖涼瞓覺。嗯。唔好意思，頭先聽到你翻嚟，趕住出去，唔記得沖廁所添。點解會有血絲嘅？你唔舒服啊，爹哋？呢輪咧，小便唔係好順，仲時不時有血絲，嗰度好痛添啊！你痛咗幾耐啊？你唔話俾我聽啊，爹哋？呢排咁多事，你媽咪心情又唔好，咁我唔想影響佢啊嘛。我諗住少少發炎，冇事嘅。爹哋啊，你知唔知小便有血可大可小㗎？你聽日嚟我醫院檢查，睇下咩事啦嚇。嗯。有冇搞錯啊？晨早流流阻住晒，醒少少啊！人哋扭咗你又走咗，扭右你又走右，想點啊？司機大佬啊，我都趕時間啊，麻煩你開快啲得唔得？你見到啦，頂實晒，想爬頭都冇位啦。喂，你知唔知靜脈中咗黃燈啊？係。下次唔好咯喎。啊，對唔住對唔住，我以後唔會噶啦。司機大佬，做乜停車啊？紅燈啊，波仔。小姐早晨。反車啊！你仲話冇事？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冇心整到你反車㗎。佢唔係鬧你，佢鬧我啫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點解我喺街見到你揸住架學神車咧？因為我叻咯。咩啊？
我考筆試 pass 咗啊！而家我揾個師傅教我揸車，我咪揸住架學神車咯。你筆試都會 pass？ 嚇，唔係你估？等你睇唔起我啊？好彩有范醫生咋，佢幫我，仲借埋個手機等我温習啊，支持我啊！唔係咯喎，你係我仔，哼，咁都唔幫我唔再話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如果我考到試嘅話咧，你唔准再叫我機器白痴啊！原來係你背後撐腰嘅。我幫你解釋下。喂，一件頭，一件頭。哎呀，其實少姐學車都唔係一件壞事啫。難得佢咁嘅年紀，仲咁有心去學喎。咁我唔支持佢，好唔通情達理啫。喂，仲有啊，我聽聞你細佬遲啲去外國讀書喎。如果少姐學咗車嘅話咧，第時去到外國，佢哋出入方便啲啊嘛。其實話時話咧，你份人咧就真係有啲霸道嘅，即係你自己唔揸車啫嘛，但係你唔可以阻止人哋去學車噶嘛，係咪？如果唔係少姐都唔使夾埋我去呃你啦。喂，仲有啊，其實學揸車去到外國係真係有實際需要㗎。唉，算啦，sorry 啦。我知我唔應該多管閒事，咁你嬲我好啦，你唔好嬲你媽咪啊。其實錯嗰個唔係你，係我。咁你唔好咁講。其實阿爸已經同我講咗，當年你同你細佬撞車嘅事件，意外啊嘛，我知你唔想㗎。係我任性，一向先會彈，先會坐輪椅。你點解咁講啊？因為當年揸車嗰個係我。阿哥，你咪開快啲啊！快啲啦！喂，你坐翻低啦！你放心，佢冇生命危險。不過你有心理準備，佢傷腳可能又行翻。所以你就從此唔再揸車，亦都唔俾屋企人學車啊？係我一時疏忽，冇叫一康扣好安全帶。係我開快車，一康先會拋出車外。喂，掂喎！而家抽血打 drip，樣樣都似模似樣，連啲早報晚報都執齊啊！梗係啦，我哋啲鋪啊嘛。計我話，你應該請一件頭食飯就真。如果佢之前唔係咁鞭撻你啊，你邊有咁醒啊？等你之前仲喺度孖孖叉叉。我知佢對我好嘅，可惜啊，到我有進步嘅時候，佢係俾人封刀。最慘係我都唔知點幫佢。不過佢好似都幾睇得開咁，應該冇乜事嘅。我夠鐘入手術室啦，你幫我寄埋個證佢啊！好啊 ，thank you。唔該晒姑娘。洪生，有冇邊度唔舒服啊？醫生啊，我咧最近小便唔係好順，咁啊時不時都有啲血絲添。仲有啊，嗰度咧好痛。你瞓低先啦，我幫你做個檢查。如果痛嘅話，你就出聲喎。哎呀，好痛，醫生！你可能發炎啊，陣間晏啲幫我做個詳細啲嘅檢查。唔該晒，醫生。唔好客氣。搞掂。哇，好爽手喎！咁今日咪可以準時食晏？未得住，仲要抽翻 patient 以前嘅病歷，整齊翻啲記錄。我唔會再俾機會啲 senior 話我偷懶。嗯。
精症？爹哋，美雪，精神好好喎。醫生開咗藥俾我食，好多啦。美雪，醫生你識㗎？Sir，我係之前同一科實習㗎。洋葱。啊，醫生，你哋識㗎？我爹哋啊。你係佢個女？做乜嘢啊？我哋唔似咩？我有嘢做啊，你哋慢慢傾下。點啊？有冇嘢唔明？使唔使幫你？坐啊，請教下你。如果個人有無精症，佢會唔會有仔女啊？咁講到明無精症，梗係冇啦。1% 機會都冇，100萬分之一嘅機會都冇。咁現今人類嘅醫學咧，仲係好貧乏嘅。不過又唔可以話絕對冇，又唔可以話絕對有。或者將來醫學進步啲嘅，可能有咧。世事有奇蹟㗎嘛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一個好特別嘅情況之下，一條好強壯嘅精子遇到一粒好好彩嘅卵子，咁一拍咁咪搞掂咯。世事總有奇蹟，咁佢都可能生到美雪。關美雪咩事啊？哦，冇嘢。邊個無精症啊？呢啲係病人私隱嚟㗎嘛，唔講啦。唔係喎，你明明講到美雪嘅喎，佢唔係有啲咩嘢啊嘛？唔係美雪有事，係佢阿爸有事啊。美雪阿爸有無精症？佢阿爸唔舒服，入咗醫院，咁咪攞翻啲舊嘅病歷出嚟睇下咯。啊，發現佢細嗰陣咧生個炸腮，引致無精症。啊，洋葱啊？嚇？知唔知美雪今年幾大啊？同我同年咯。不過咧，佢就好勝嘅白羊，我就好動嘅雙子。白羊座，即係4月出世。問你做咩啊？冇啊。喂，我開工啊！喂，如果你白到啲咩咧，記住話俾我聽喎。喂，走先，拜拜。施老師，哦，幾好啊！休息下先啦。有冇時間傾下？傾下食咩好咧嚇？我記得你細個嗰陣咧，中意食雪糕紅豆冰㗎。俾杯咖啡我，唔該。係喎，大個女啦嗬，仲食咩雪糕紅豆冰咧？啊，我都係啊，唔該。我真係估唔到你會主動嚟揾我㗎。正話喺門口見到你嗰陣咧，我仲以為我眼花添。我今日嚟揾你係有啲嘢想問清楚你。我知我當年放棄，我報咗去揾你係我唔啱。當年嘅嘢，阿爸同我講清楚晒㗎啦。我唔係想知呢啲嘢。我今日想知道嘅係美雪係咪早產嬰啊？唔係，我係陀足咁多個月。點解你要咁問啊？咁你同阿爸離婚之前，有冇試過有外遇啊？冇，絕對冇。我同你阿爸喺埋一齊嘅時候，我絕對冇做一啲對唔住嘅事。我係同佢離咗婚之後，我先同佢圍喺埋一齊嘅。美雪係87年4月出世，係你同阿爸離婚之後8個月多啲。如果你真係10月懷胎生美雪嘅話，咁即係話你同阿爸離婚嘅時候就已經有咗美雪。而更加重要嘅係，你而家呢位先生，佢係冇得生 BB 嘅，啱唔啱啊？阿爸知唔知呢件事啊？呢件事之後，我同阿偉知，我連美雪我都冇講。你點可以咁自私㗎？
20幾年，你唔單止瞞住美雪，你仲瞞埋阿爸。我承認我咁樣做係好自私，但係當年我同你阿爸辦好晒離婚手續嗰陣，我先知原來我有咗。我好想話俾佢聽，但係嗰時佢已經唔想我再見你。我已經冇咗你呢個女，我唔想連我肚裏邊一個都冇埋。阿偉好鼓勵我將個 BB 生落嚟，最難得嘅係佢對美雪好似親生女一樣咁愛錫。你叫我點可以話俾美雪聽，阿偉唔係佢親生爸爸？美雪大咗之後，我有諗過將呢件事話俾佢聽，但係我諗下佢同你爸爸一啲感情都冇。如果佢知道阿偉唔係佢親生爸爸嘅時候，佢有咩反應？我一直都好小心咁保守呢個秘密，但係估唔到呢日終於都嚟到。李先生而家喺醫院度，佢有無精症嘅事，一撳電腦就會睇得一清二楚。我睇到嘅嘢，美雪都有機會會睇到。我諗到嘅事，佢咁叻女，佢都遲早會諗到。呢件事冇得再瞞㗎啦，你係時候要搵機會同佢講清楚。滿瀉啦，媽咪。媽咪，你咩做咩好似成筆手寫咁嘅？你擔心爹哋啊？唔使咁擔心喎，佢有啲同事睇住噶嘛。咁佢哋有冇講啲乜嘢啊？冇啊，個 report 都未出，應該都冇乜嘢嘅。我知啦，爹哋唔喺屋企，你咪覺得好悶呢？食咗嘢未啊？煮嘢俾你食啊！唔使啦，陪我坐一陣啦。好啊！啊，呢個時間呢有電視劇追嘅喎，我陪你睇一陣啦。對唔住啊！原來你就係我嘅親生爸爸，爸爸。其實有陣時戲同人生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如果同一時間你有兩個爸爸一齊出現，你會點啊？幾好啊！有2份零用錢，就係咁簡單咋？做咩啊，媽咪你？電視劇免費娛樂嚟㗎咋，咁緊張嘅？啊，唔同你講住咯，真係好攰好立啊個身。我陣出完嚟再陪你啦嚇。阿爸，飲杯茶。點啊？今日甩咗阿爸底斟茶陪住。對唔住啊。我今日去咗揾媽咪。你大個女㗎啦，你揾邊個有你嘅自由㗎嘛？阿爸唔會阻止㗎。阿爸，其實我去揾佢，唔係代表我原諒咗佢，我只係想去求證一件事。睇嚟呢件事好緊要。關於我哋屋企人。咩事？我喺醫院度睇到啲資料，我懷疑美雪唔係姓洪嘅。爹哋。美雪。點啊？今日搞掂啊？食咗藥，而家好好多咯。唉，你媽咪一個人喺屋企慣唔慣啊？仲有啊，學校搞唔搞掂啊？媽咪喺屋企煲緊湯啊，佢陣會過嚟。你想知你陣問佢咯。都係我唔好啦。佢呢排心情咁差，我唔可以陪佢，仲要佢擔心我添。你兩個真係模範夫妻啊！你又擔心佢，佢又擔心你，
淨識得顧住大家，又唔顧下自己嘅。你放心啦，陣我收工咧，我會早啲翻去陪媽咪。你咧就留喺度，好好地休息，咁我早啲翻屋企做你24孝老公咯。知道啦，皇帝女。Uncle， 醫生，醫生，冇咩嘛？我冇嘢。咦？咩事未雪？我冇，有少少嘢搞錯啫。洋葱，你寫錯晒啲嘢啊！我冇搞錯喎。咁唔通我睇錯？冇乜嘢嘛？我冇嘢，有少少技術問題啫。你點問症㗎？之前神經外科又係咁 ，rotate 嚟泌尿科又係咁嘅。我冇啊！我啲做嘢不知幾交代，連阿 Wing 都讚我，你唔信問阿 Wing 啦。你交代就唔係 mark 錯晒啲嘢啦。我都話冇 mark 錯，你唔信我都冇計㗎。你唔服輸嘛？咁你問多次波睇。做咩啊？你驚啊？咁我幫你問，你跟我嚟。喂，爹哋啊，你講一次俾楊醫生聽，你之前有冇患過啲咩病，做過啲咩手術啊？冇啊，我都冇乜病嘅，都冇做過手術。不過咧，我細個嘅時候就試過生炸腮，感染到睾丸發炎。點啊？唔係同我而家呢個病有關嘛？咁你之前醫生有冇話俾你聽，你會導致有無精症，將來唔可以有小朋友㗎？美雪真係唔係你個女啊？對唔住美雪，我哋呃咗你咁多年。美雪，你都喺度啊？咩事啊？個女咩嘢都知道晒。媽咪，到底我親生爹哋係邊個？美雪。情人們一呼一吸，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然能拖緊彼此，就絕地說想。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在一刻人便缺氧，明知可一起，不要再錄唱。情人們一呼一吸，相愛到底。也在場，演好這一場，呼吸太無常。